好睇㗎，歐美收得好咯。係好啦，好睇㗎。我有玩 game 嚟嘅。係咯，睇咗咩絲豪啊，同埋嗰個咩好鬼勁啊嘛，打得嗰個鳳凰俾佢全家俾個絲豪殺晒，真係好撚慘。跟住落咗地獄嘛，地獄翻嚟啊，揾到長壽，幾犀利啊！你有冇打機先？細個就細個就有，但我都唔係玩嗰啲，我玩得好差。我知道係玩過下咯，佢會撈埋 DCD 一齊出㗎嘛。嗰啲格鬥 game。我又唔知我細個戇鳩鳩咁樣，成日喺度玩 Wing 嗰度自閉玩嘅啫。你中意踢波啊？係啊，細個我有冇睇踢波？冇啊，冇睇啊。今晚哇，巴西點啊？日本點啊？你可以睇重播晒，好熱，好熱，非常熱，好熱血啊！係啊，戰鬥到最後1秒板就成贏到。哇！係日本好撚犀利喎！最後30秒，日本唔齊腳，攞4個主力。哇！好熱血啊！熱血真係最撚正。巴西係臨尾30秒入多球，先至贏到波。如果唔係踢12碼。哇！好撚犀利喎，日本真係好撚犀利咯！呢啲熱血有點樣解釋熱血啊？睇到你熱血沸騰。係啊，熱血嘅解釋咧，鄭中基話咧，係全世界都話，可能嗰陣時你仲堅持去做啊。哦，呢個就熱血啦。都係啊，但係佢係踢到中場咧，個賠率即係我冇到波嘅，但係我睇佢賠率已經打到差唔多係1半咁嘛。哦，出奇地好啊，日本係打到真係好撚犀利。日本仔嗰種決心好撚勁。如果唔係唔齊腳，可能贏添。佢而家經濟都彈翻起啦，舊底幾撚低迷。喺股市彈得幾撚犀利啊！拍住美國啊，係咁旗鼓相當。係咯，頑強求住佢哋真係好撚犀利。即係佢哋啲成日地震咧，起啲嘢起因，然後落俾人落，但係鬥志都好撚高喎，頑強，好撚犀利。嗰啲嘢全部都唔恒久噶嘛，隨時玩完喎，保險應該都唔包噶啦。係啊，但佢哋又可以好快可以重建家園，佢哋好撚犀利。地震又冇得包啦，佢哋好似有得買索嘅，應該有都專門嘅，有都好貴咯，應該。係咯，極貴咯，應該。有啲重災區應該都係唔會幫人交。好似我覺得，好似加拿大嗰啲邊緣地區咁咧，譬如你古族啊嘅嗰啲，即係你買咗現裝，佢都係任你燒，即係現裝賠交我成日嗰種因為。哦，係咯。我賠翻都係可能少之類。現裝咪賠翻間屋嘅。係咯，嗱，其實啲嘢冇晒咁係啊，入邊啲嘢賠到。佢會作㗎。係咯，可能不嬲個人又好急躁。即係成日以為自己係有衝勁，其實係兩樣嘢，急同埋衝勁係兩樣嘢嚟。好多時混淆咗咧，以為急咧係個衝勁，多一種激情嚟嘅又唔係。但係急有時傷到自己條氣。負能量嚟嘅急係，好壞嘅負能量。因為好多嘢要時間嘅，冇得急。佢有嘢都要時間，做嘢極有激情。極有激情，不如你投我成日都咁樣。但係佢做嘢好鬼慢。你講咩啊？我有個同事做嘢好有激情。點樣激化？激到咧係公司冇叫佢做嘅嘢咧，佢不斷咁樣諗啲嘢幫公司做。哦，咁呢樣嘢係諗多啲咯，咁樣冇咩問題。但係佢做嘢係好慢，做嘢好慢，仲做咗啲嘢咁咪有排做。我話佢拎翻屋企都慢慢做。哇！你黐線嘅。公司佢有份㗎。冇啊！我話你傻啊！點解要咁樣咧？咁佢搞到你哋做壞規矩。係啊，搞到你哋好似做又早少嘢喎，因為犯眾憎喎呢啲。即係你最好有暗地裏做，暗底做，唔好俾人知。呢所以係激情，有時都要睇。嗰啲唔係激情，我啲人唔識做人。啲唔係激情。激情嗰啲係即係好有幹勁嘅，比搏搏好有 energy 啊，即係好中意做呢樣嘢啊，好有信心嗰啲先激情。有時想比搏搏嗰啲咧，有啲嘢係冇得比搏搏啊，咁你做 gym 都冇得比搏搏。咁你搏完之後咁你想自己。你休息一個禮拜冇，你係要日日做嘛。係啊，你讀書都係日日學英文又日日做，咁你唔係一日做10個鐘，之後又醒咗，即係又唔係一樣嘢咯。係啊，好多時都係要時間，即係要日日做。
你係做咧慢慢咧1+1+1咧，一年咧係360條，好撚犀利嘅。覺唔覺咧？啲人咧俾你拋離咗。都係啊，係啊，累積咪你好少人堅持到㗎，好多人覺得會枯燥咧，又唔使多喎。即係因為細個都有講啦，每學一個生字得㗎，一年就學得360個啊。好少人堅持到。係啊，就係啲人好多時有啲人有好急躁嘅。咁你個人急咧，贏咗9次啊！我覺得要即時快樂。我覺得你係正面嘅。係我唔係啊，即係我希望俾啲正面嘢你啊。有時自己都好陰沉，真係要曬太陽咯。一有太陽你真係盡情曬，即係唔係成日有啊？因為人開心咧，唔係成日開心，一開心咧就要盡情開心。我一陰沉就約朋友出嚟食飯。咩啊？一陰沉就約朋友食飯。咁你有朋友好啊，我冇乜朋友啊。周而家慢慢就識多啲咯。周圍咪而家可能有時都係去旅行啦，慢慢都有識到朋友，識多啲啦。始終都係需要朋友。有時結咗婚係嘛？冇誒，結過離過啦，係咯，離離合合啦，有合有離咁啦，唉，嗰啲人生嘅嘢都即係都未必啊，所有嘢都係未必。因為我女朋友好正向嗰啲嚟嘅。咁咪好咯。好陰沉嗰陣時，好似上幾個月咁樣，我話好唔開心，因為佢凌晨3點就買機票俾佢睇船啦。哇！跟住即刻走，即刻走，凌晨3點唔使瞓啊？即刻走。邊度睇啊？好浪漫喎！係啊，去雪好正喎！啲女人唱過啊，內地嗰啲雪山，但係即刻走佢。喂，買唔成機票，你即刻走喎，即刻走，好錫你喎。衫都冇執啊，咪走去咗買。係咯，你有錢帶張卡咪得咯，係嘛？去請。係咯，哇！呢啲女人邊度揾啊？結婚未啊？幾多年啊？未結婚啦。下幾多年啊8、7年。哇！你結㗎啦，你有牛鳩鳩，跟住又左右細路仔，又情緒化，又冇為將來打算，又冇求婚，冇結婚，又冇樓，乜柒都冇表示，散甩咗。你都要諗㗎啦，你唔諗咧，七年豬啊，好為真係㗎。佢好 positive，我就係好欣賞佢做事正。係啊。有物業未啊？有啊。咁有物業我穩陣啦，嗱，有物業好值錢㗎啦，男女都係啊，有層樓咧爭住。佢有物業。你有冇？我你冇？有首期未啊？嚇？有冇首期啊？有。有就得啦，你冇啫，你唔買啫嘛，你買咗咪得咯，OK 㗎啦。不過你啲好女人，你真係要諗下點樣求婚，去商量下，如果唔係就拜拜㗎啦。真係㗎，啲女人大家都係咁樣講。真係㗎，女人30幾啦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肯定係得，佢有冇提過？我有啊，成日提，咁你都成日都提，你都唔表示咧，你再過多排咧，男同女兩個生物嚟嘅。女人做嘢，但係女人可以一心多用啦，男人只係一時間做一樣嘢啫嘛。女人啊，係啊，而家女人嘅工作能力仲係啊，佢一心幾用㗎，好犀利㗎。啊，佢又要過程，要感受，男人係要個結果啊，要分析啊。好啦，成日同你講嘢咧，其實佢又唔需要你俾意見，其實係你聽嘅啫。齋聽咯。係啊，你俾咁多意見冇用㗎。佢成日想抒發下啫。聽完之後，你要俾佢覺得你聽完咯，成個有反應，有 feedback 咯。情緒價值。係啊，女人要陪伴嘅，一定要陪嘅。本身係情緒價值。如果你有男女朋友，你一定揾啲時間要陪伴。如果你冇嘅話，我就多啲時間用咯。有嘅話，你冇陪伴死梗。我之前有冇陪伴，又唔溝通就死鳩咗。都要睇下其實佢諒解唔係啊，即係有時都會諒解，但係你都係要抽時間陪伴嘅。即好似啲狗仔咁咧，都係佢係要出街放佢㗎。係佢嘅品種係咁樣。正常嘅社交咯。係啊，即係因為你熟，所以就最緊要你付出嘅愛咧，要去感受到喎。係啊。我感受唔到冇用嘅喎，唔計數嘅喎。唔好你以為自己咁付出咗啫喎，但係人哋唔係需要嗰樣嘢，你俾佢都冇用嘅喎。佢又好撚反感，係佢要啲乜嘢你俾佢咯。觀察咯，就係你有冇觀察到日常生活？係啊，我好多時候唔係嘅，我將我自己以為好嗰啲呃你去。我媽都係咁呃我啊嘛，我唔飲湯係成日懟杯湯幫我，飲啊對你好，我又諗住對佢好，但係我咧無端端俾好大壓力佢。係啊，其實唔係對佢好嘅，佢又就嚟爆煲。呢個就係我第一個分手咯，好事咯。即係嗰情況。我第一個咁樣 push 你啊！我係
係佢覺得我成日將我個肚塞落佢嗰度，但係佢係唔中意。係啊，我又係咁樣，呢樣嘢係好撚緊要啊，因為真係好撚緊要，同埋係冇諗長遠，因為女人對佢講，佢時間覺得自己時間唔寶貴。嗯，你冇 plan，你日日淨係掛住好開心咁樣生活同佢，但係你冇同佢講你想之後點樣，佢久而久之佢覺得好浮喎嗰人，好冇安全感。同你拍拖，即係同我拍拖我都好似覺得即係嘥多一時間。冇個目標咯，係啊，大家要有個目標啊，仲要揾到個目標，即係好似玩咁。係啊，冇意思啊，跟住結果嘛，唔係要玩啊，咁嘅年紀，係啊，可能你都30幾啦30幾， 30中啦，我都30尾啦，即係大家都要結果咯，人生行咗一半咯，唔係仲要玩啊嘛，冇得玩冇時間，老太。差唔多40。係啊，即係大家做嘢 OK，但係你要溝通好啊，大家之後可能10年後5年。Hello，Men's Talk 係咪好睇咧？但係好可惜，就得一半嘅啫，因為另一半咧都係 J Cam 嚟嘅，我自己 cover 咗就冇咗啦啊。咁啊唔緊要啦，下次知道原來就唔可以過一日嘅啊，有經驗啦啊。咁大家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啊，share 出去啊，支持下細佬 OK 啊。咁下次得閒有啲得意片又俾大家睇下啦，大家睇下有冇興趣睇呢個 Men's Talk 啊？我覺得幾得意嘅，好嘛？OK，早啲瞓啦，拜拜。